呢條片呢，就係調校嗰個頻差，校唔啱呢，收發都唔穩定噶啦。第一步調節嗰個頻差就阿拉文校呢度，設定撳一撳，打開，然後揀呢個，再撳一撳，就開呢個畫面啦。就揀呢度，中間呢度 MMDVM host 呢度，咁撳就打開呢個啦，設定呢度啦，一路放落啲，放落啲，放落啲呢度 MMDVM 呢度。頻差就呢兩個啦，一個收，一個發，呢度一定要校兩個位都零，咁呢就 MMDVM 個盒仔就係接收係標準啦，收發都標準頻率啦。如果唔係就好唔穩定噶。OK。